我哋想知你以前勁唔勁，即係唔係想知下個禮拜。我想揾個炒嘅最勁嘅過嚟教我卡住上，佢教我投資，我教佢用 QA。巴菲特以身相去索羅斯。你有冇興趣入我隊啊？都係蔡嘉文咯。係我都好想搶喎。雪櫃冷笑話吓？蒙騙了你知一錯事。我係咪喺中年好聲音？想聽嘅俾你歡呼聲。如果痴痴的等突破，終於可等到0.618。如果痴痴的等突破，終於可等到0.618。如痴如醉。首先容我展示一下我 Year to Day 嘅一條資產曲線。好勁喎，超勁喎！條線都冇咁斜。係咯，我條線冇咁斜喎，我想可唔可以分享多啲咧？呢個策略係真係由3月開始運行嘅，所以我見到係呢個，我想搶喎呢個。